冇呢個四頭肌。唔知喎，上邊咧點樣做嘅呢啲姿勢我都唔識。側剪三頭，側剪胸肌，側剪四頭，側剪四頭，正視四頭。咁一陣間咧，我哋就會喺呢一個深蹲架咧教大家，同埋咧講下咧究竟佢有啲乜嘢係做得啱嘅。點解唔係有啲咩做得錯咧？因為佢冇乜嘢做得啱啊，所以要特別圈住佢做得啱嘅地方。係咪特別要讚下佢，揾啲嘢去讚下佢。如果唔係咧，佢會唔開心嘅。我諗佢呢成個禮拜佢冇出片咧，應該就係秘密練腳啦。終於由呢個踎一餅變到踎兩餅，所以佢先可大聲聲話：喂，佢都踎兩個大餅啦！我個人嚟講，我就算嗰時玩 bodybuild 我都未試過踎兩餅喺度大聲話俾人哋聽我踎兩餅。你仲有唔知佢隔離有幾多個人鬥咧？3個人鬥踎100，每人即係夾埋4個人，每人踎25公斤啊，十分之好啊！呢個重量踎得一定有肌肉嘅增長，所以特登着埋條 skin 啊！佢琴日係咪着條 Nike 嗰條 skin 啊？嗰條 Nike Pro， 特登要展現下自己嘅四頭肌啊！睇唔到。四頭唔係睇唔到，有嘅我諗。唔係即係我意思着咗條褲真係。哦，着嗰條褲睇唔到。要 show 就着短褲，個個都係㗎嘛。咪咯 ，show 着短褲嘛，人哋着泳衣啊嘛，係咪先？係咪泳衣泳褲？着嗰啲可以啊？清唔清楚啊 ？OK。好啦，差唔多開始啦。如果你有朋友要睇嘅咧，學深蹲啊，同埋 deadlift 啊，咁咪要 share 出去啦。好，我哋開始啦。係啦，咁今日咧最主要開呢個 live 咧，就因為琴日咧嗰條鬍鬚佬咧就講話使廢話啦，即係出埋啲廢片，將自己嗰啲廢嘅健力知識咧擺上網咧喺度進行呢個批評啊！我唔知佢係咪話我，因為你知啦，香港好多嘅而家開始健力嘅人都開始多啦，大部分咧都係青少年啊，或者係啱啱 junior 升上去嗰啲咧，我諗應該30歲樓下嘅咧，應該全部都。咁咪稱之為全部都小朋友啦 ，OK？ 細路仔，我都知係老咁，但係 anyway 咁啊呢個嘅佢話咧，我哋特登咧就抽呢3樣嘢出嚟，即係 squat、bench press 同埋 deadlift， 就特登抽佢出嚟咧，跟住就進行呢一個嘅訓練啦。今日收大概係600蚊至700蚊一堂，咁咧佢就個人嚟講覺得咧，首先呢3樣動作咧係唔需要學嘅。亦都唔需要俾咁多錢去學嘅 ，OK？ 而家呢個年代竟然有人哋夾硬抽呢3樣嘢出嚟，跟住走捷徑去呃人啲錢，係好錯。點值600-700蚊堂？佢學多10幾年都唔值啦，60蚊堂都唔去啦，咁危險。咁所以咧，我就要講解下咧，究竟點解呢3個動作咧係需要去進行呢一個訓練嘅，跟住。佢再話呢幾個嘅動作咧就唔適合呢個健美做嘅，咁呢樣嘢其實我都唔想多解釋㗎啦，即係唉低能嘅真係。咁跟住咧就仲有呢個話，之前好搞笑嘅，佢就話有呢一個歐洲人啦，跟住有又唔知咩人啦，總之又同中國人又同香港人又唔同㗎啦。咁之前咧佢就話我哋中國香港人啊，我哋中國人啊咁樣樣，跟住去到琴日條片咧又話中國人舉重咧又唔得嘅喎，跟住又淨係香港人先係又唔得嘅喎，呢個咧十分之奇怪嘅論點啊 ，OK， 即係佢話之前係講話中國人同香港人一樣，跟住而家中國人舉得重啦，跟住即刻將香港人咧就分翻開，跟住原來香港同中國人咧跟住又唔同嘅，跟住我又唔知佢點樣樣啦。大陸舉重選手係受到 NGG 啊！人哋基本上啊，大陸舉重隊嗰啲啊，喺10歲8歲已經要入去特訓。
啲肌肉都非常之紮實。好紮實，人哋喺細個已經打過根基，而唔係好似香港人咁樣咧，成年人瘦嘅同埋肥嘅走去學舉重，係絕對冇可能。最主要佢哋咁冇根基，佢哋到老年嗰陣都係成身痛。唔係老年啦，20-30歲打柴。跟住最後咧，佢話咧，所有玩呢個嘅力量訓練咧，即係好似我教呢啲咁樣咧，全部都要去比賽嘅，即係低能嘅。咁佢嘅健美嗰啲又唔需要比賽，係咪先？我見過好多人嘅健力賽，A 人嗰時 A 人都冇人去玩。我見嗰時真係 A 人都冇人去玩。如果你萬一佢成日咧好標榜嘅，佢哋攞外國嗰啲，台灣啊，攞啲啊，人哋舉到點解香港人點，我都收唔到600-700蚊堂啦，你點收600-700蚊堂啊？康文署嘅6蚊㗎。咁所以成日都係側戰胸肌，側咩戰胸肌啫？你出去比賽咩而家使乜學側戰胸肌啫？真係。咁所以咧，今日咧最重要一樣嘢，完全唔記得咗。最重要嗰樣嘢咧就係佢琴日所示範嘅無論深蹲同埋硬拉都係錯到一個極點啊！我俾你聽，呢個極點係咧，因為你都知啦，佢係 target 新手㗎嘛，佢成日都 hashtag 住新手同新手 OK。咁跟住仲有呢一個嘅初學者咁樣，我唔知點解我從來唔會 target 呢啲人嘅，但係佢就話我 target 呢啲咁嘅人。我見佢嗰啲即係見啲人啲學生 NGG 咁啊，完全冇基礎啊！係 so funny 咯，真係。咁所以咧。我今日咧就要同大家講解下咧，其實我之前啲片已經有好多點樣去深蹲啊，點樣去做 deadlift 啊，或者其實不過佢冇睇我啲片，我冇計。跟住佢就叫佢個所謂嘅徒弟啦，跟住就去示範。而家你試一試先啦。一啲錯誤都唔緊要，係極度錯誤嘅深蹲 ，OK？嗰啲咧就真係咧顯得出咧嗰個徒弟嘅師傅嘅功架啦。所以點解佢永遠都唔教呢個深蹲同埋硬拉咧？一睇佢徒弟就知咩料子啦，係咪先？做到咁樣嘅，錯得咁緊要嘅，所以我今日咧就要同大家咧講下咧點樣去深蹲同埋去點樣做呢個 deadlift 啦。咁咧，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咧，可以喺下邊嗰度留 comment 啦。如果你唔想用自己嘅真名咧，咁你就好似佢咁啦，開好多嘅假 account，跟住就喺下邊留 comment 咁就可以噶啦。你見到呢一個嘅佢嗰啲5粒星啊嗰啲咧 ，well， 好似話留5粒星咧，即係佢上到去做啦，留5粒星咧，跟住可能有折啦，咁都係睇你個樣嘅啫。如果你樣衰，可能未必有折啦。但係你留咗5粒星又寫得多嘢，又寫得真自動人嘅話咧，咁我諗應該會有多啲折嘅。OK， 咁就係啦。好，咁而家咧我就示範下咧，首先咧深蹲係咩一回事？